星期日22號5點半，旺角大球場，我哋將會有李玟去作客傑志啦。咁為咗廣大球迷嘅福祉，即係點樣影到一張 OK 嘅安永街嘅美圖，我自己收藏之用呢？咁 description 應該有 timeline 俾你哋，可以自己 skip 嚟睇啦。咁我當同 Philip 講呢個 idea 嗰陣咧，Philip 就會講咗句：喂，安永街係傑志嘅喎。嗱，我要重新翻一點，安永街屬於港超咁多個球隊嘅。即係如果你唔信我，過去 check 下足總個網站，係啦。嗱，我冇呃你啦，係咪？但係我又唔可以為佢出一條片喎。咁所以我包裝呢條片叫做點樣捕捉港超嘅 moment。港超嘅圈子雖然係細咧，但係其實如果你喺嗰啲觀眾席上面，你其實見到好多唔少嘅攝影師，雖然或者業餘，但影出嚟嘅相係非常之靚嘅。咁我揾到嘅呢一位咧，其實你可以喺 Die for Hong Kong Football 嘅 page 裏面，你可以見到啲作品咧，其實好多都出現住佢嘅手上嘅。Hello，呢位就係、我係阿妍啊，睇先打翻嗰個 IG 嗰個係啦喺度，係啦，大家有興趣可以嚟睇下我嘅作品啦。佢係邊一個妍咧？就係、大自然個妍啦。冇錯。你好。我揾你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你之前閉門嗰陣啦，影出嚟嘅相你場外面影噶嘛，完全 feel 唔到嘅。之後我發覺，喂，但係睇落去你啲 equipment 其實同我嗰啲都係差唔多，點解我哋都想爭9條街就係嗰個揾你嘅原因啦。係啦，咁麻煩你過嚟請教下啦。講下閉門嗰陣啦，其實閉門咧都唔係每一個場都可以做到咁嘅。譬如即係如果喺小西灣喺天橋上面咁遠，如果你冇龍嘅話，其實影唔到嘅。即係之前睇到話，你啲相點影㗎？點解閉門都可以影到？其實都係咁啱，可能喺旺角場裏邊，即係偷到計揾到條罅咁，所以就影到咁樣。仲有你好 impress 嗰次喺元朗大球場，嗰度真係要企喺梯度影嘅。係啊，因為元朗場個場係冇窿，係啦，咁就即係所以要自己擔條梯，就即係剛好有個位可以影到。其實即係大家如果譬如平時即係 touch wood，如果遲啲又再閉門啦，係啊，咁俾啲心思睇下邊啲位可以影到佢咧，其實大家都做到嘅。嗱，我點都要補翻一句，安全係好緊要，各位球迷。冇錯。不過頭先講今日嘅 topic 啦，即係苦主我咧影嗰啲相，佢哋都係中意開大嘅光圈咁咪搞掂噶嘛，個背景蒙晒咁樣，我就覺得收貨噶啦嘛。但係咧睇波出事嘅問題就因為我支鏡咧最大嘅光圈咧係4.5開始上去嘅，咁已經唔夠做啦，係咪？咁開頭我犯啲好白痴嘅錯，大家睇下，就係俾個細嘅 mon 呃咗，所以我教咗快門做80同100咧係恐怖嘅，用86去招呼澳門球王呢啲咁快球員咧係妄想。一張好型嘅 moment 我破壞咗先，唔好意思啊，林區。但係如果係踢日波或者有太陽嘅話咧，球員又唔喐嘅話咧，我係 OK 嘅。但係呢啲 scenario 係渺茫嘅基本上。但係呢個問題係 easy 啦，搞大個快門咪 OK 咯。但係我而家係 keep 住炒車，例如我衰啲咩咧？例如張科蘭咁啦，你隔住個 mon 都 feel 到科蘭起格嘅。但係嚟緊嗰場傑志對李玟係踢5本，即係講啲夜波嗰啲咧。咁我集中講下啲夜波災難相啦，先唔講佢哋全部都係太暗啦。有啲咩咧 ？Outflow 啦，鍾玉華啲 friend 啦。但呢兩張我諗起大頭嗰句，英牙風把鬼咩？咁所以執咗佢係解決咗一半㗎啦。但就算波中波都好咧，有啲過唔出嘅問題㗎，例如呢啲咁樣啦，鐵窗邊緣咁樣啦，唔知影乜啦，及舉圖啦，支足球證 OK 嘅人又靚係咪？收手太保都嗱，大家唔好再揾我媽咪啦嚇。what 柒 I shot 咧，我係唔知嘅。不過如果你嗰啲相喺體育版度見到嘅話，我都會講明白。所以呢個就係我揾你請教嘅原因之啦。首先講下你知 equipment 先啦。其實咧我用緊 Canon 啦、80D 啦、新換嘅，其實都有啲後悔嘅，因為呢部都係一部 APS-C 嘅機啦，就唔係全片幅啦。咁即係變相其實個畫面有少少，因為聲帶緣故就 crop 咗啦。咁鏡咧就用55-250mm，其實我光圈咧開到最大都係4嘅啫，係啦，咁係啦4至5.6咁啊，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同你知嘅就差唔多，差少少嘅，係啦，咁都啱嘅。其實咧影夜晚係好大件事嘅原因咧，就係一嚟你將支鏡拉長焦嘅時候，你個光圈自然開得最大嗰個 level 係會變細啦5.6啦已經。係啊，通常去到5.6啦。咁你會諗嘅就係可能將個快門較慢啲，咁就吸多啲光。咁但係即係運動攝影，譬如足球，所有嘢都好快嘅。咁所以其實80啊或者100咧，其實就鬆郁矇咯。可能影到個影到一條嘢咁樣飛過，係啦，就要啲好實在嘅畫質，即係畫像咧就未必可以影到。咁所以通常咧，譬如
我影夜晚咧，盡其量可能最慢咧我都開400或者500嘅，通常就500多啲。係啦，咁呢啲時候咧就要犧牲一下咧，就將個 ISO 推高啲啦。係啦，因為咁我 ISO 推高咗啲嘅時候，咁吸嗰個光就可以多啲啦。咁但係又留意翻，如果 ISO 起得太大嘅時候，你張相就會一點點就好多 noise 嘅。係啦，咁我通常都好忍手嘅，頂籠我都係開到2500。係啦，不過如果當然可以嘅時候就1600啊，1600就好理想。1600嘅理想嘅。係啦。不過我想 mention 翻，其實部機都係唔同嘅。冇錯。我接受啦，咁你睇翻自己，佢就1600至2500啦。係啦，當然即係譬如再低階啲嘅，譬如我呢部機之前係用100D 嘅話，其實1600已經真係好多雜訊嘅。係啦，咁所以都要睇翻你部機影啲相出嚟嗰個成像係點樣先去再決定你最高嘅 ISO 可以接受到係幾多。你係用邊一個 mode 打嘅？我咧，你係快門優先啦，定係按 M mode 嘅？人手。係啦。哇 ！ISO 1250。係啊，呢個就0.0。係之前影其他嘢應該即係 set 落嘅。係啦，咁譬如果旺角場影日頭嘅話，其實你個 ISO 200啊、400啊已經好夠咗，甚至你個快門因為夠光嘅時候，個快門可以去到800、1000。哇！1000真係正。係啦，真係好爽嘅。所以其實如果新手想試下影嘅話，最好就係揀翻日頭，即係感覺下影足球相係點樣先。咁坐底，譬如你日頭唔會因為個快門唔可以搞得太快，又或者個 ISO 要推得太高，張相炒晒，會令自己失望，唔再做呢件事。但係你會唔會日頭嗰時影會收光圈咧？日頭嗰陣F89咁樣會唔會？都會嘅，但係又未到 F89嘅，通常F6啊或者 F7都夠玩。係啊，都好夠玩嘅。咁當然都要睇下你係影佢哋慶祝嘅相啦，定係即係影喺個場入邊係 action 嘅相去決定點做。我想問你呢支鏡而家賣緊係咪？我好似唔使2000嘅啫喎，而家。係啊，唔使2000嘅啫。嗱，我想同最大嘅想入手嘅朋友講清楚，點解 Canon 直接入手嘅原因就係因為個價好 friendly。冇錯。你可以買好多支鏡，你都冇肉痛，但係如果係最大嘅話咧，一支咁嘅鏡。我呢支7-350都已經去到5000幾6000嘅話，你仲有幾多支鏡個 system 裏面你要諗呢樣嘢？係啦，即係好似譬如我呢啲窮撚，係啊，窮撚咁啊，一開頭玩嘅話啦，咁買呢啲鏡去試下感受下，都就算之後唔影啊，你可以做其他嘢嘅話都好抵玩嘅，係啦。咁譬如你玩到專業啲，想換鏡嘅話都好多選擇咯，所以 Canon 就係我覺得。點解依家啲大嘅 Canon 都仲係咁受歡迎嘅原因就係多選擇，係啦，同埋真係好多唔同價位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好似變咗賣廣告咁。嗱，我哋真係冇收任何錢，我哋自己掏錢出嚟。冇錯，但有嗰句講嗰句咯，我覺得。不過 Sony 有好嘅，佢自己啲黑科技嗰啲嘢，咁睇下你需唔需要，睇邊款啱你玩，你自己諗下啦。係啊，都要試咗上手先知道邊樣。你咪真係因為 Canon 㗎嘛？你唔係。但我想問你點樣 zoom 即係構圖咧？你又影一張相咁樣啦，點解成日咁多中焦嗰啲咧？即係相比起我嚟講，其實你冇話我一個位佈住先咁樣嘅？其實要睇下嗰個場係點樣嘅。譬如旺角場4面都坐到人，咁通常仲要旺角場冇跑道，咁啊好近球場，所以其實旺角場算係最好影嘅。係啦，咁如果你要捕捉球員正面衝過嚟，或者係喺禁區裏面射門嘅相，其實喺龍門後咧就最容易影嘅。如果我想影街咧，影街就幫佢哋問嘅就唔係我想 OK。影街就龍門後啦，或者近即係界限街或者花墟嗰邊近龍門嗰啲位置啦。對家龍門。係啊，對家龍門，唔好行錯自己龍門，即係唔好行錯結前龍門嗰邊，街打前面㗎嘛。係啦，咁嗰啲位置都容易啲可以影。即係佢中意喺前面佈住嘅個龍門禁區嗰度佈住嗰啲嚟嘅真係。唔係嘅，咁因為前鋒啊嘛，咁啊同埋咁你傑志咁公營嘅球隊，咁你梗係喺前面佈住佢啦。咁不過街係發光嘅，你喺邊度都會見到佢。我見到你嗰張哇，淨係 Yes 卡材料嚟嘅嗰張，係咯呢張。但係我想知其實你會自己中意係咩位影相喺旺角場？通常我就一半一半時間嘅，咁啊上半場可能就邊線兩邊走啦，咁就兩隊球隊都可以影到嘅。咁到下半場嘅時候，譬如睇傑志啦，咁我係傑志 fans 嘛，咁我就會企喺傑志宮嗰邊個龍門嗰邊就喺龍門後影嘅，
多數。即係你會坐近去底嗰啲位啦，咁講，即係 instead of 喺上面影，你中意近個牆嘅，因為一嚟鏡頭影響啦，二嚟其實你企得越矮係越好嘅，係啦，因為如果你坐得越高，其實你影落去就係炒落佢哋個頭頂，咁變相嗰個構圖就冇咁好睇嘅，所以就其實就越落越好嘅。甚至尤其是我就唔係坐添嘅，我會企喺上看台嗰啲樓梯位度，嗰啲正。係啦，咁嗰啲高度就近翻個地面嘅高度咧，影出嚟就會好睇啲。係啦，咁當然小心唔好食過餅咯。係，所以有冇 filter 啊你？有啊，今日呢支冇，係啊，另一支有。filter 好緊要㗎，各位。係啊，一爆就你想換玻璃定係換鏡？你自己諗啦。冇錯。睇下你都係麻煩嘅，就係好多人唔好用腳架，用腳架就會俾人好似咁樣望住我哋咁樣。係啦，因為康文好多時候就唔俾攞腳架啦。下面都望緊我哋嚟嘅。係啊，同埋因為即係譬如 fan cam 啦，你個機動性唔同下面坐喺龍門後嗰啲專業朋友仔啦，佢哋有個位坐噶嘛，多數都會係 stay 喺嗰個位嘅。咁如果我哋譬如攞住支鏡喺個場度周圍走嘅話，咁你機動性強啲的話，咁冇腳架當然係會方便少少。之後嗰啲相影出嚟，其實你會唔會執咧？一定要執㗎係咪？其實會執嘅，尤其是夜晚。咁因為影咧，其實大家最好都係輸咗翻做 RAW 啦，因為RAW 你落翻電腦嘅時候可以改動嗰個 option 就高啲嘅，係啦。咁尤其是夜晚啦，尤其是你個快門唔可以太慢嘅時候，有時出嚟啲相會暗咗啲嘅。咁如果你save as 個 RAW 嘅話，咁就可以喺 Lightroom 嗰度執翻啲光暗啊，或者甚或連尤其是個構圖有少少唔對路嘅時候咧，可能都要犧牲要 crop 下相都未定。係啦，所以大家影相記得要 save as RAW。我想問，同埋你要拎幾多張 SD 卡去影街街？影街街又好，影邊個都好，通常我覺得一張就偏大啫。即係你中意一張好大擊數咁樣？幾多 G？我而家咧就用緊好似係64 G 嚟嘅，但而家影 RAW 夠㗎。係啦，64 G。俾咗我哋啊！係啦，咁就影2場波都夠嘅，因為而家即係頂籠一日都係2場㗎啫嘛。我記得好似上2屆試過，係咪3場咧？都唔係好記得。咁啊2場其實都夠做嘅，同埋因為我慣咗影完嗰晚，我要即刻翻去處理晒所有嘢嘅，係啦，啲相就唔會留過夜嘅，所以就64 G 就好夠做，係啦。你係咪話咁你有幾張相可以出嚟俾我哋睇？新手上路嚟講，最容易影呢，一定係球員嘅慶祝相啊！尤其是呢，係喺旺角大球場啦，或者一啲相對觀眾席同球場近嘅地方，因為呢，通常球員入波之後慶祝呢，往往都係會衝去場邊啦，俾人影相啦，同埋好多時呢，佢哋都係會有啲準備嘅動作啊，又或者會企定定，好開心咁俾你影嘅。所以呢，呢啲時候係最容易捕捉，同埋最容易呢影到球員嘅正面嘅。咁好多球員呢，都會喺入波之後專登呢衝去攝影師嗰邊俾佢哋影嘅。所以如果呢，你想影到邊一啲球員，可以留意一下呢，佢哋有冇呢個習慣，即係衝去鏡頭嗰邊啊。咁你就醒水呢，可以喺嗰個攝影師區嘅後面預備定，咁到佢入波嘅時候呢，就好容易可以影到嗰啲球員噶啦。咁啱啱先嗰張呢，就係旺角大球場啦，大家都知道龍門後係好多靚位可以影嘅。咁呢，第2張呢一張都係慶祝嘅動作啦。咁不過呢，地方呢，我記得就好似係喺深水埗啦。其實呢，香港有好多嘅運動場呢，都係冇龍門後俾你影嘅。但係呢，有部分球場，譬如我頭先所講啦，深水埗同斧山道，其實呢，龍門同埋觀眾席嘅距離呢都唔算好遠嘅，因為跑道比較窄啦。咁所以呢一啲地方呢，都係相對容易影嘅。大家呢，就可以喺球員入波之後呢，報住佢哋嘅動態走去邊度，咁啊隨時隨地都可以呢影到啲好得意嘅相嘅。咁跟住呢，呢張要同大家分享係最近呢南區對東方嘅比賽啦。咁呢，喺龍門後，譬如旺角大球場或者香港大球場呢，係好容易可以影到罰球或者12碼嘅相嘅，因為同球場近啦，同埋罰球通常呢會有啲時間俾大家準備，而呢
如果你熟習得多個球員或者睇得多賽事嘅話呢，你係會知道嗰個球員通常射罰球或者射12碼個取向會係點樣，或者其實個方向都比較容易估啦。咁所以呢，如果想影到射門相、射罰球同埋12碼呢，就係相對容易，比較新手可以影到嘅。咁啊，如果前面嗰啲影到飽呢，就可以試下啲難啲噶啦。通常呢，最容易影到呢係邊線嘅球員，因為呢好多球場可能得一邊啊，咁你又最近就係挨住條邊，又或者呢，你步住喺龍門後嘅時候跑到嚟底線呢，通常就係個翼啦同埋個閘啦，咁呢啲位係最好影嘅。而好多時候呢，只要你睇慣波嘅話，你係會好清楚嗰啲球員係會點樣跑啦，或者跑到邊啲位你可以喺嗰度步住影啦。咁所以呢，呢啲對抗性嘅畫面呢，其實都好相對容易呢，係容易影到嘅。反而譬如果支鏡唔夠長啦，咁就譬如中場中啊、防中嗰啲位置呢，就冇咁容易影到嘅。咁就留意翻一點啦，其實呢，影呢個足球攝影最好呢，就唔好企得太高，越呢近地面係越好嘅。咁啊，呢張相就係好例子啦。呢一個呢，就係喺斧山道閉門作賽嘅時候要擒欄影嘅。咁啊，斧山道斜路嚟噶嘛，擒高咗仲要影落去啦，咁擺明就係由高影低嘅。咁啊，好明顯睇得到呢啲球員呢係影得比佢哋矮咗啦。咁啊，側邊啲角落頭呢會有啲奇怪啲腳出現啦，因為炒高啊嘛。sorry 係炒低至啱。咁啊，同埋呢，如果再高啲嘅話呢，係會影到佢哋個頭頂，咁啊全部變晒小矮人咁樣嘅。所以如果係有得揀嘅情況之下，企嗰個位呢係越矮越好嘅。咁啊，當然啦，就算有啲球場俾你企到最矮，咁都要留意翻呢。咁啊，唔好影到行過嘅觀眾，或者呢坐咗喺球場邊嘅大會攝影師啦。不過呢，就好似呢張相咁，無可避免啦。斧山道可以入場嘅時候影嘅，咁啊冇龍門後坐得單邊看台嘅啫，變咗呢，咁啊只可以喺觀眾席影過去啦。咁啊，因為看台高個球場低，咁所以呢，冇辦法嘅情況之下呢，都係會影到啲球員矮咗嘅。咁但係呢，譬如斧山道深水埗運動場，通常係日頭嘅時間啦，所以其實都唔難影嘅。只不過係呢，如果支鏡唔夠長嘅話，就難啲可以影到另一邊個邊線啦。呢條片係有好辛苦咁拍出嚟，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最後問啲問題先啦。好，明明球會啦、FA 影嗰啲相都好過我哋啦，而家仲有相影嘅。其實呢，睇波啦，同埋影相都係興趣啦。咁後尾就將兩嘢放埋一齊，覺得好好玩，同埋都想一嚟 share 下自己作品啦，二嚟都想用呢個機會可以即係幫手宣傳下，推廣下香港足球咁樣。因為幾耐唔上嘅？即係有呢個 page 之後咧，都多朋友去注意啊，或者睇香港足球嘅消息咯。咁我覺得呢樣嘢都有繼續先嘅。幾耐睇幾耐播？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啫，都三年幾嘅。嗰陣戲咧，其實係有朋友有免費嘅飛。係啊，咁佢就知道我咧平時半夜3更好中意起身睇外國。佢就話有飛喎，你不如試下去睇香港波。咁我就係睇完場波之後咧，我就好有興趣。咁我就之後，不論係自己中意嘅球會又好，其他球會踢又好，我都會盡量買飛入場支持。一張講下你最滿意嘅相。近期嘅話，應該就係安永街嗰張相啦。哇 ，Yes 卡圖 OK。係 Yes 卡圖。邊一類足球相最難影？因為而家礙於咧支鏡頭嗰個 zoom 得最遠嗰個長度唔係好夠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即係球迷可以企嗰位同個球場，譬如今日星期場咁樣，中圈啲相係好難影嘅。中圈係啊，中間啲相好難影嘅。中咧係特別難影嘅。譬如而家傑志啦，要影史雲斯頓係唔容易嘅。如果以我呢支鏡頭嚟講，咁風都好難影嘅。係啦，係啦。風打鬼咩？仲係
手入場嗰啲龍友啦。揀日頭型，同埋可能試下揀旺角場或者香港大球場型先。星期日5點半各位一定要過嚟。係啦，記得入場，因為難度低啲嘅，係啦，咁容易啲會影到自己滿意嘅相，所以就可以 start 啲簡單啲嘅地方同埋時間先。傑志同李文俾一個靚仔球員俾個名我。柯永佳，李文咧？李文啊？嗱要諗㗎。黃俊浩咯，有黃有俊啊，人如其名。哇 OK。香港啲球迷嗰啲攝影師，我哋啲觀眾其實 friend 唔 friendly，有冇同佢哋傾偈？其實都 friendly 嘅，係啦。咁啊，自己中意對波，咁啊當然球迷之間會有溝通啦。會主動同佢揾佢哋？會嘅，係啦，我哋都會即係傾偈，即係係啦，前後即係比賽前後都會討論到。即係見到佢拎住支鏡，哇！你支炮好掂喎，因為出下咁樣去。又都係冇咁。係通常即係可能交換下心得啊，用下咩鏡啊，用緊咩相機啊咁樣。因為即係喺香港業餘會影足球嘅人咧，真係唔係好多嘅。咁大家哇，好似舊相識咁樣，所以企埋就一定會去傾咯。雖然只係細，但係都好 close 咯。係啦，都 close 嘅。你覺得今季邊隊拎冠？哇！今季咧真係好難講而家，因為譬如李文啦、東方啦，咁大家即係都收埋咗好多殺手鐧啦，咁外援嘅表現都好出色啦。咁但係你揀一隊？要揀一隊，我梗係支持傑志啦。邊隊降班？邊隊降班？哇！呢啲説話就好難講啦。應該冇可能嘅。係啦，話唔定今年淨係班冇降班咧，係咪先？到最後臨尾，不如用幾個 tips 去完咗呢個 video 佢啦咁。第一就係唔好影眼風啦。第二影衰嘅相 delete 咗佢。第三就快門400-500開始以上計。ISO 盡量2-3千，睇下你部機係點樣啦。呢個就想進步嘅話，就諗下啲 shot 點樣影啦，唔好就咁齋影咁樣跟住嚟影咁樣，其實進步係好慢嘅。同埋唔好用 single shot 啦，如果影嘅話，通常等佢快拍連續幾張2-3張去，咁就會安全啲。係啦，咁所以如果平時影相係好大手筆嘅話咧，可能真係要買張大啲嘅鏡卡，係啦，去處理嗰個賽事。之後仲有 filter 係有價值嘅，存在價值啦，大家。冇錯啊！特別你坐緊球場嗰啲位嘅話，同埋係啦，budget 呢啲器材，用 budget 嘅器材一定有 compromise，所以最尾係後製係正常嘅。咁 check 定 sensor 同埋支鏡光嗰陣先好出眉頭啦。同埋真正嘅 tips 咧喺條片裏面慢睇啦。咁最後一句啦，支持自己人啦，係撐香港波，記得買飛入場。即係諗呢條片嗰陣咧，我心諗如果又變閉門又點咧？但我決定都係照去，因為我覺得呢個 information 可能對大家將來都有用嘅。係啦，祝大家好。